Hello，你好。廣播劇都接埋喎，而家呢套廣播劇關於啲咩㗎？咁呢個廣播劇咧，我諗佢最終嗰個moral of the story 就係講其實身邊有好多好錫我哋嘅人啦，或者好好嘅人同事啦，其實我哋未必會真係咁認真去感受咯，即係有時未必係會點講咧，會體會到原來我哋身邊係真係有啲咁好嘅事，係真係要過咗去先至原來發現啊，原來幸福一直都喺我哋隔離，但係我哋就好盲目咁樣去揾好遠好遠好遠嘅嘢，但係其實一直都喺我哋隔離啊！同時幾個工作在身嘅票上嘅角色啊！哇！我呢個係我今日諗完嘢，我今日同其實真係有少少好似有少少人格分裂咁樣。今日就係呢個，聽日就係嗰個咁樣。咁但係我今日就係 focus Ocean 呢個角色。有冇張氏姊妹分別困難症啊 Sorry，我聽唔到。即係你分類分唔到張亞智。哦，冇喎，因為我知道即係我都有認識佢哋嘅，咁我知道邊個係家姐，邊個係細妹。三位嘅拍檔有冇合作過？我淨係同過張曼芝合作，就冇同過其餘兩位。對於呢個廣播劇有啲咩期望同埋點樣準備啊？我覺得我對呢個廣播劇嘅期望咧，其實就係希望觀眾透過我嘅聲音演繹啦，去聽得出呢個角色以前受過幾多嘅傷害，而家佢點樣去 build up 翻自己嗰個強大嘅心咯。因為其實呢個好唔容易啦，因為觀眾睇唔到畫面，佢淨係聽你嘅聲，所以你嘅聲係好重要。嗰個情緒嗰個轉變啊，每一粒字你點樣去演繹，其實好重要咯。咁我希望觀眾係覺得自然啦，同埋覺得係make sense 同埋演得好咯，用把聲。有冇咩信息想帶俾觀眾？我諗都係呢個故事嘅宗旨啦，就係希望大家多啲珍惜身邊愛你嘅人，唔需要去盲目追隨即係好遠嘅嘢，因為其實身邊你都一定會揾到一個愛你嘅人或者好嘅事咯。Thank you。Hello，梓潼 Hello 過嚟做咩㗎？哦，今日過嚟係有一個 press con 啊，就係我同阿莎、阿芝同埋 Chantel 嘅一個廣播劇啦，係啊，今日就係同大家講嚟緊就會我哋有一個廣播劇同埋有個音樂會咁樣嘅，咁所以就嚟見下大家。咁個劇關於乜嘢㗎？係關於我哋四個嘅成長故事啦，係啊，咁可以話係我哋每個人嘅角色性格都好唔同嘅，咁然後我就係你當係三位嘅大哥哥咁樣去照顧佢哋嘅成長啦，咁當中自己都有少少嘅難題，咁但係亦都係好樂觀咁樣去面對咯，係啊。咁同佢哋三位嘅角色嘅關係係點樣？咁我係阿芝嘅角色嘅哥哥，係啦。咁其實某程度就係，總之我由細到大都係照顧住佢哋，睇住佢哋大，然後自己都好似冇咗一啲成長嘅片段，冇咗一啲成長嘅快樂。咁但係頭先都講係我係好願意去接受呢樣嘢，係為咗佢哋犧牲自己去成長咁樣咯，係啊。咁覺得角色同自己相似同埋唔相似相似嘅話，我都覺得我係會以人哋嘅感受或者人哋嘅開心唔開心行先嘅，咁所以我都覺得幾似嘅。然後唔似嘅話，可能係我現實生活中我係一個細佬啦，咁有哥哥照顧住我啦，咁但係喺個廣播劇入邊，今次就係要做哥哥嘅角色啦。咁大家好彩可以參考下哥哥自己現實生活中哥哥嘅嗰
嗰個狀態、嗰個照顧人嘅方式，可以係放喺個劇入邊咯。你一個哥哥啦，咁係咪第一次喺同一個工作入邊同兩節目一齊合作啊？應該係啊，各自當然有同阿修合作啦。阿芝嘅話，我印象中好似係冇同阿芝合作過嘅，咁所以今次可以一次過同兩姊妹合作啦，同埋同 Chantel， 我覺得係一個好新穎嘅組合啊！我覺得應該會好好玩，係啊。點樣準備呢個工作？養聲咯，係啊，聽日啊唔係喎，一陣間就要錄，咁可能就飲多啲水啊，飲杯咖啡啊，然後就買定喉糖咯，咁就同埋話要準備定件褸啊，因為錄音室好凍，係啊，咁我覺得放鬆啦，放鬆最緊要，係啊。有啲咩期望我哋咧？sorry，期望就係、因為始終我覺得廣播劇淨係用把聲音，同電視表演、電影好唔同，我可以用好多嘅身體語言、眼神個樣去做戲，咁但係廣播劇真係靠聲音、語氣、節奏，咁所以希望今次可以喺嗰個配音老師或者係呢個劇集入邊去強化呢樣嘢，因為呢樣嘢一路都唔係屬於自己嘅強項啊嘛。今次係一個好好嘅學習機會，咁往後再表演嗰度再加強埋個聲線，咁我就覺得會非常之有幫助，係啊。唔該晒。Hello， 兩位好，今次係兩姊妹好似係啊，係咪咧？我哋我哋成日都以為有一齊合作，但係又原來都係 shooting 嘅嘢多咯，即係影相嘅嘢、雜誌啊、廣告啊嘅嘢比較多。好似第一次做即係聲音演繹，即係廣播劇啊呢啲。講個廣播劇，其實你個內容其實佢係關於三個女仔同一個男仔嘅故事，咁個三個女仔好 friend 嘅，其實連埋個男仔都好 friend，咁但係都係有即係大家都唔係好一樣嘅性格啦。咁我嘅角色就係比較對愛情有憧憬嘅，但係就一路都唔係好揾到 Mr. Right。咁但係當然佢最尾就開始有少少即係嗰條感情線開始有啲綻放嘅感覺啦，終於咁樣咯。咁 Gigi 嘅角色就係比較，其實我嘅角色就係比較 tough 啦，咁同埋我同梓彤今次係做兄妹，咁我覺得我唔可以講太多，因為我希望你哋可以去收聽咯。咁所以我講到呢度先，係啊。所以就係做兩姊妹啦。我哋唔係做兩姊妹，係啊。今次有趣嘅係我哋兩個唔係兩姊妹，但係我同順超係表姊妹，然後佢同梓彤係兄妹，然後同佢哋都係 friend 咁樣。咁角色同自己有冇相似嘅地方？我覺得最相似係嗰種責任心咯，因為我做我中意嘅嘢啦，或者我面對住我自己工作嘅時候，其實我覺得自己算係一個幾有責任心嘅人嚟嘅，咁所以我覺得同呢個角色嘅 character 係有某部分係相似咯。係，我覺得同我相似係，我諗其實大多數女仔都對愛情有個 fantasy 喺度嘅，不過我就覺得我自己再 independent 啲咯，即係我係都係事業為重嘅咁樣咯，就冇個角色覺得一定要係咁追隨愛情咁樣咯，即係隨緣啲嘅會。多唔多討論呢個劇啊？就唔多嘅，係啊，因為我哋太多嘢討論啦，我哋一齊住咧，除咗呢個劇，我哋仲討論好多唔同嘅嘢咯，係分享唔同生活嘅小事咁樣。今次準備咗幾耐？今次啊，其實我哋好趕啊，我哋好急先收到個劇本嘅，其實咁所以我哋一收到其實已經有睇啦，去試下讀啦咁樣，但係其實準備嘅時間唔多。但係我覺得喺現場同大家嘅交流啦，即係嗰個 give and take 係最衝擊到我哋嗰個合作咯。會有咩期望？其實我最期望係除咗個廣播劇之外啦，我覺得我非常之期待我哋6月8號嗰個 show 嘅，因為未試過呢一個組合
一齊去做一個 show，咁亦都係關成長事，咁覺得呢一個 combination 去演繹成長呢一件事到底會係點咧？反而係我哋好期待咯，因為嗰個係更加有一種未知嘅感覺。係，其實我都幾期待 music show 呢 part，因為如果你講廣播劇係第一次合作，咁我同 Gigi 其實之前可能都有一齊演過 few 劇，即係地產仔啊，或者其他劇咁樣啦。咁但係喺 show 上面，其實反而係我哋一路都好期待合作，或者我哋各自嘅 fans 都好期待我哋會即係一齊出一首合唱歌又好，或者一齊喺一個 show 度又好。咁我覺得今次算係一個 half step 咯，即係有我哋兩個一齊喺一個 show 度出現。唔該晒。